下邊。咦，我唔使落馬都拉到喎，唔型嘅。嗯。跟住佢依家咧，將佢自己啲雀糧咧，啱啱劈一聲咧，倒瀉晒啦。跟住佢依家就搏命係咁喺度爬佢個兜咯，咁曳啊！好曳啊！唔好睇啦。啲血哇！聽日18蚊件哈根達斯，算啦，最近唔食咁多凍嘢。你睇完中醫嗰啲好似唔食得凍嘢喎。係啊，唔食啦。哈根達斯好抵啊嘛，180蚊10支啊，抵，不過算啦，唔食。18因為支飲水多，我都窮啦，你睇。之前食咧大埔有間嘢，同埋旺角 Top 嗰個雪糕好好食喎。而家已經話出邊食甜品勁貴咯，唔講笑。依家係啊，出面咩都好貴。呢個好搞笑啊！六百幾有杯，入晒去，係睇下我揸住。咁個係我把同杯，係啊，搞笑啊！派水先，記得俾錢啦。唔使啦，我買最平嗰隻啫。最平啱㗎啦，貴都唔好啊。等先呢個唔，我呢個唔係白水嚟嘅。爆白水，哇！就俾曬好勁㗎呢呢支。個13金一支喎，1個鐘大死一會冇喎，應該。咩啊？唔係唔買咩？唔係呢個買咩咁貴？精煉13金喎，買呢支唔緊要啦，唔緊要啦，唔使精煉啊，唔使精煉啊，唔使精煉你。係啊，唔使啦，冇所謂啦，你買去啦。是但，我都啲錢都係使唔使？好有錢咩？轉哥，唔係啊，使唔使？啲錢未冇地方都係咁，有等陣先。冇地方使，多得滯。係啊，有唔夠買月卡。哦，因為你個名使唔夠。我都唔買月卡。係啊，我又係貨咗今年卡嘅。我課金年卡就唔使買啦，係啊，玩唔到1年，我都玩得咁耐啦。Ready 未？我有。你哋啊，飲咗先。測邊個條啊？我條定係邊個條？等先，呢度有咩特別 debuff 嗰啲嘢啊？吹風嗰啲啊，執斷髮啦。天賦推風係咯，斷咗個區離咯。好多嘢斷啦，同埋要打斷嗰啲入籃球嘛，個波嘛，太陽波。邊個咩啊？我啊，你得未啊？得我差唔多。你撳啊！呢個，唉，我哋撳準備，諗住叫你。因為你撳得，叫我即係準備好咁撳。你都講聲好啲喎。我撳咯，我咪撳得未？OK，交通誤會。Sorry。食埋個嘢先。牛仔。哇！咩事？死咗。你可以驅嗰啲魔法嘅喎。哦，邊度？要着晒咧，可以驅佢。都好鬼痛嘅，打我咯。哇！佢呢啲有啲流血嗰啲。唔係啊，佢普攻好痛啊！你見佢着晒光咁樣，佢開加速係咁啄你啊！已經驅咗。
有啲傻。話出完歌打好高喎，話自己 carry 翻你喎，點搞啊？係咯， I need a target. 仲打高過我少少啊，仲個嗰個後面嗰個咩嚟啊？老婆喎，冇咗老大，出嚟一下唔見咗嘅，啊有筆咯，又係有 buff 咩？我冇我哋冇 buff，佢 buff 咗，唔係筆，唔係唔係 buff，係筆。諗多咗先。我隻牛咗少少先，嗰個恐怖之風係咩嚟啊？拜拜，吹喂邊個拜拜啊？翻返上嚟喎，哇！點樣？搞唔掂喎！咁錯入水添，快啲收唔落。你想拉後啲啊？接寶啊？啊要接寶即係寶死咗咧，拉翻後少少，等寶可以快啲報到你咁樣咯。即住一個無咗好大，成日企喺佢下邊睇唔到嘢。嘅，打埋喺度，分就咗一隻先。佢呢下都好勁喎。呢個 A.E. A.E. 得未？得啲未？拉晒得唔得？要斷發過去，斷區嚟㗎呢只。專注咗佢先。嘅咩？拉晒先打我。我斷呢只啊！喂，冇驚，死我！頂住，頂得住。區嚟。哦，好閃啊！哇！好痛！我都好閃，痛嘢點解？感受10層嘅威力啊！都唔死得。身體風啊！呢個王係咪有咩被咩咗㗎啦？係啊，唔知啊，你講啊，試一條。喺邊嚟？唔知點解開唔到喎，就灰咗喎，招技我開咗，標記灰咗喎。係未咩咯？招技係獵人要重新拉佢出嚟。我每一次都唔想拉出嚟，每一次都要咩？我而家佢灰咗，唔知點解。因為對集咁咩？唉，真係多筆。睇風啊！多啲啊！點名嗰個會留攤嘢喺度。你話完咗？打王啊 hea 嘅時間啦，我 hea 嘅時間。喂，翻嚟食咗嗰下睇唔到，我啱啱好你嗰個冇唔睇起身喎，唔好起身做咩？唔起身住而家有風等風斷咗先。入晒㗎啦。喲，
知喎，哎，我又冇開飾品添，唔記得咗。得好多係。而家。我其實可以呢個時候，我應該係跟住阿賓就將黑啊，唔係喎，我自己要放水喎，點啊仆街！喎。你唔放咗，你跟住我行得㗎啦。我都好少點喐。我啱啱差啲放水，個下吹咗落街。放水會向後跳一跳，跟住放邊啲。拉喺右邊。哇！綠之光入邊，我哋入同一齊斷咗。準備出豬喎。係啊，冇豬。呢度。即刻買嚟，頂唔上。師傅斷咗。哇！飲咗水飲咗。奔走咗啊！俾佢過。哇！好嘢，奔走咗。好咗一下。OK，go。呢度10層可唔可以拉晒？可以。記啊你哋。誒分兩次咯。你拉完我有記啊。拉埋啦。呢度冇乜嘢嘅呢度。不過要斷牛之光。輸出間幫手推。都未有。太陽烈究竟兩部機一齊點啊？掉起啊！翻山咯。我冇咩？CD 咁啊！真係舒或者服。佢係。佢有陣時個 laser 咧點台個人咧，勁撚痛啊！咁大劑點台啊？假死應該可以斷嘅啫。可以，頭先都好狗啊！呢個人。係跟住你冇假死，呢張係女嘢嚟喎。冇假死，冇假死就真死啦。單點都勁撚痛，可能我幫停低。隱遁影遁應該可以再解。應該可以喎，哇正！即係黃隊嘅喂，狗嚟㗎。係咪坦係唔換卡線㗎？係啊。你3個啲奶線埋位。咁密嘅先得。即係好似冇嘢做啊！血啊！好似好埋咁樣會噴到我㗎。記定啦！後面嗰個支，後面。順帶先。企過嚟我呢度都得嘅，緊先。哦，中喎！你企線啊！我嗰個位揀位啊！位定離手。哇！仲有50%咁多嘅。
冇。穿過去都會扣佢嘅屌啊！會啊會跌下中，間呢個波唔得㗎，買定離手，買定離手。化咗啦。哦，會頂得住啊！哇！我係俾咩打？佢臨尾爆咗係佢嗰支光線同埋爆嗰下都會扣佢嘅。即係 A.O.E 嚟嘅，定還是我食咗？老。先。我18%。哇！啲條線都好似痛痛地喎。好痛啊！呢1秒2萬，應該唔止2萬。佢冇顯示到嗰個 M 加真嘅傷嗰個。仲要擋。我呢度嘅，仲有一條好擋，係咁回嘅。得。係啊，冇擋都係回去。掂啦。撞咗線啊！大家買定離手之後， Go！呢度嗰批雀咧，你見佢點你行開就得㗎啦。冇嘢嘅就上次又唔知道又。可以拉線。我打到冇掂嘅。點你啊，嗰度？喂，屌，太近，啊？一點都冇，點啊，章魚哥？我有冇話要行去邊啊？走得㗎啦。有線拉住你都唔可以。啊！佢點近線咁乸過分咧？有個優先點近線？操得位隊，你自己睇目標啊！章魚哥最後一章魚哥，皮雞。幾你係近距離嘅話咧，佢一點到你，佢一唱咗出嚟，佢一下你就冇咗啦。係啊，頭先我就一下冇咗。所以點解我教嗰個名條咧，佢司法嗰個名我整到好明顯。啱啊！一嘢睇得到啊！呢個皮雞，呢塊雞，無上福哥。不過擺錯位，我執完唔記得擺，係我擺咗喺度擺咗佢。係啊，有時睇唔到嗰一下，第一下冇懷疑睇唔到。好大個名啦！ Behold terror given wings. 佢咩出嚟時候，啱到損晒啦呢個部分。分後，我呢度都中嘅，哦，睇尾啦，唔好買佢住啊，等我接咗先。我見到你隻狗死啦，好慘！獲咗60幾個聲咁耐啊！依家做乜事啊？依家吹埋下廁所。冇老婆啲 buff 咧爭好遠。其實係咪北嚟嘅？係啊，我幾大劑喎！呢隻越後人啊，閃！呢場，佢點解點你隻狗嘅？因為得佢喺嗰度咯。又死嘅。誒，即係唔係？死佢啊！喂，我食咗下近戰，係咪我起身啦？哇屌！點解嘅？尷尬 L.E 嗰下破曉，咁啱打中我。等我打埋隻雀先。有機會要起啊，唔係打唔贏嘅。唔係要而家試血定係跌咗啦？你自己開啊！
呢場呢場，唉，屌，唔啱。唔可以寫喺啲蛋上面喎，你留手喎，冇打爆住喎。哎呀，嗰啲蛋咧，佢嗰啲火咧喺蛋上面咧，會撻翻着舊嗰隻死咗嗰隻㗎。哦咁樣嘅，會燒嘅，而家所以會有兩隻咯。wash 咗原來入邊咁樣會痛嘅。係啊 wash 咗入邊好似 wash 唔到喎。哦，都有啲多。唔同我拉緊佢， ，wash 咗佢啦。搞掂。咧佢死嗰個咧，咪有個火圈嘅。如果佢有另外一隻蛋咧，嗰隻蛋會我又跟你會卡咗玩嗰個奇過啦，怪位。冇時間。我點樣翻上嚟啊？落街吧。好似唔計死嘅啫，不過呢度好易可以嘅喎，我試多次先，冇可能嘅。到咗啦，到咗識風咧，屌！唔好啊！唔好催我啊！唔好啊！唔好啊！唔係，原來係加死亡時間嘅。啊？原來係加死亡時間。表演。吹我過去啦。10分鐘，9分鐘，睇情況，有機會嘅。過到冇5秒過到， 60%。我上去。打埋波先打。都要斷發喎。打波。唉，冇哦，打吧。冇斷啊，區離。單波，sorry。哦，斷咗，咪跌咗啊！哇，咩事？好遠啊！近戰啊，好多近戰啊！哎，我掛住斷嗰隻區離，冇開到個走筒出嚟， GG 冇啦，都未必嘅，仲有7分鐘 OK 嘅，有機，仲有機嘅，齊翻齊未？喂，個街太近，開住先。咁咪獵人咯。等佢出埋粒波，等啲拉下佢出。有波喺後邊。打波先。go。有波喺前面。嗰個位置太難睇嘢喎。有波。幫手提距離啊！微風。瞓覺，早唞啦各位，拜拜。拜拜。太陽寶珠，掂埋。太陽寶珠，你打緊擎天風啊？暫時。OK，行啦。我睇羊條血就自己。成主羊。呢個樓梯咧太窄啦。啲幫手區嗰個嘢。
係嗰啲停嘅咁我以死亡頂你啦事。真係。我頂哦，你冇，你死咗。呢次就真係唔得。係奶奇有個 buff 好正喎，叫純拜。咩話？係 buff 啲咩㗎？豬喎有給20% 傷害，2000點傷害，唔知邊個盾？ 2000點唔少。 2000少應該係啲團本嗰啲毛係向度係咁鋪嗰啲嚟嘅，唔知咧。打住。經理嘅話，打我唔爆發住啦。照開啦，唔爆打到先講。哇！好痛啊！啲奶要多啲啊！屌我撳撚錯，對唔住。屌，哇！得我撳唔係啫，傻狗係我。我想俾聖條你，但係因為嗰個你咗我哋啊？喺度。我用緊我老婆婆。哦，係我。係我用咗老婆婆碌 book 啊，所以用碌 book 打咁勁。係啊，所以啲掣咧太過黐埋一嚿，我成日都撳。係啊，會我外置鍵盤啦，插個鍵盤落去，當芒用嘅啫嘛，個波當主機用嘅啫嘛。唉，應該咁做啫，不過。啲有冇驅散？係似嘅。要發光嘅咩？係點樣發光？白晒，好多風包住咧。哇！好難睇，我都唔係好覺。佢啲特效唔係好明顯。我打蛋好痛。應該要秒連拉，要冇技啊！會拉埋過嚟嘅。黐唔順喎，波斷過嚟啦。斷咗。哇！點都死！我唔想死啊！哇！係寶珠，屌都係死。我呢度兩波㗎咋，我唔拉住。頭先應該係嗰啲見到錘仔咯，聖騎啲錘仔飛咗過去。係咩？真假？踢過嘢。真假？冇事。呢個應該係個意外嚟嘅。意外。來咧。嚟唔到。到場未？嗯。御風士兩隻都係距離要斷。到咗未？我斷左邊嗰隻。差我睇。呢啲好鬼痛嘅。哇！我唔得要奶，佢冇奶。雖然個有冇斷啊？死啦！我仲有部分面。sorry，係我唔好啊。有冇呢度嘅？最叻，第一大隻寶珠，唔係好，係。
係啲劍嚟㗎嘛。哇！我係咁閃避呢嗰度，個，佢咪北咗啊！呢只滿血過嗰種，哇！佢係咁閃避喎，咩料啊？嚟頭主，哇咪驅散你個筆先。推唔到啊，閃避係北咗啦，不咗。解啊！就拉遠啲先。喂，搞咩啊？師傅，唔搞嘅你個人，我四分仔啦，點處理？佢打又痛喎，打唔掂啊！點啊？90%嘅喎，原來而家自殺咯，冇計嘅。無敵嘅喎，依家係，喂，好狗啊！好嘅筆又唔益啲嚟，成日都俾啲屎人食。死冇頂啊！死冇，喂，傳翻我上去嘅，啊跳咗掣啊！哈哈我傳翻上去俾佢得死咗，搞嘅，好膠啊！應該唔會唔夠 percent 嘅喎，呢個同直線條路可能嗰3隻加埋有10%啦。有啊有，仲有一隻無敵狗，無敵狗起碼10%啦，咁勁。唉，出咗個紫色手腕，但係我隨團太認真打，都係個衫完全冇唔過人。紫色都係咩嘅啫喎？ 233冰嚟。我用緊藍色嘅冒險者啊！唔得唔得，佢仲閃避緊啊！哇，好狗啊！唔理佢先啦，打咗佢，一陣避開佢打佢。有啲難喎，好似要成場走嚟走去。都冇計啊！佢個無敵。豬，好多爆！唯有偏左啲嚟打咯，唔計喎。一係控咗佢，控都控唔到，係喎無敵喎，唔記無得咗敵點控？好嚟嘅，真係好嚟㗎。豬，睇住射落街。會爭1%咧，啲，但係呢隻嘢唔好行埋去啊！總之唔好行埋去。冰俾佢一試下，會唔會拉到佢啊？唔得，無敵噶嘛！ Cast you down like the mongrels you are. 放個火放呢邊先，放呢邊先。 Cast them down. Let the scavengers below feed on their own. 偷人打我打！準備放火， Behold the might 點邊個？點我啊？ Aracor. 翻嚟。唔好行過去啦，唔好行過去。嗯。半場。唔係都夠位嘅，你一陣又黐喺嗰啲邊度咧，唔係好多位 Them down. Let the scavengers below feed on their own. 喂我啊，你貼埋啲，我唔記得俾個邊嘅，俾個邊。你應該你哋埋牆，我喺外圍。乜控一控嘅？好多邊。 Behold 分走 the 咗。 might
of the 你哋埋牆啊！你哋埋牆，我俾哇打哇咁樣，出事，驚唔驚？我埋牆，唔係我埋牆，喂走開，你燒完先。我話你哋埋牆企，你俾人擔出去噶嘛一陣。你哋去貼牆啊！我覺得 cast them down. Let the 你擔出去 scavengers 打唔死啊！ below feed on their pulp. 會出事。你中火就去翻上一攤火度擺，夠位啊！ Behold the might of the Arakor. 我唔得啊，冇。呢兩件小兩件，重嚟一重太耐啦。佢啲辣我。 As long as we 唔會嘅， rule 擺 the 好啲 skies, 都 you will all 雖然嗰把有光嘅，俾錯人啦！諗住睇下你把劍㗎啦，唔係諗住俾你㗎。妹仔講緊嘢㗎，我聽到我把劍嘅，你睇到嘅。我聽到這把劍。似電視聲咯，呢個好似。開電視，可能係。我以為咩吟沉沉講緊嘢，電視聲。你哋企呢度打，喂 ，Seven 仔打你咗先。係喎，又可以開視血啦。兩個哇點解有咗兩個 hit 咧？點解？我天開喎，我頭先開咗喎。我有嘛，但係等我陣先，拉翻陣先。咦？招技唔知去邊添，佢邊度拉出嚟㗎？寵物技能嚟嘅。寵物都未叫出嚟。寵物唉呀，成日黑咗咯，唔知點解招技。哦，你係咪要唔同嘅寵物啊？你係咪唔係兇蠻係啊？係兇猛係啊，佢招技黑咗啊！唔搞笑。打而家而家光嘅，而家係光嘅。 We 呢 will 貼牆啊， cast 貼 you 背 down 貼 like the mongrels. 而家開啦嘛？開企度跳一跳啊！ Cast them 快啲痛 down. 喎，要 Let 斷 the 喎。 scavengers below feed on their pulp. 我啊，呢下要斷，呢下要斷。哇，好痛！冇打錢間，俾人唔好貼牆啊！ Of the Arakor. 貼牆你點樣咩啊？喂，冇喺邊？喂，冇。唔係放火貼牆，係打緊嘅時候貼牆。因為你會俾人擔出去噶嘛，你企佢係啦。唔驚，企呢度打企。未搞得掂。企翻去角頭 Them 度。 down. Let the 嗱，你擔手 scavengers 救你唔到啊！ below feed on their pulp. 哇，咁遠嘅。我驚嗨到個 friend。OK 到。應該打嘅時候出放火喺出邊，係。你企牆係唔好俾佢擔你啫。 Of the 點樣講？ Arakor. 放火喺出邊。你遠程直接企喺嗰度都得㗎。我因為我企埋你係俾啲近戰打嘅啫。 Cast them down. Let the scavengers 我咩 below feed 打㗎？ on their pulp. 擔咪走啦。我係咪俾佢控制都打到？我打到嘅。打到打到佢嘅，打到佢嘅。準備點名？ Behold the might Can you go? of the Arakor. 喂頂！照兜翻喺啲舊火度裝戰服啊！又應該會 reset 㗎係嘛？ Cast them down. Let the 準備衝突 scavengers 啦。 below feed on their pulp. 不過呢個邊都有啲遠啊，其實正常中間打嘅，但係我驚揩到個 friend 先行過呢邊。
中間佢最多位嗰個 Behold the might of the Arator! 邊個？阿音手球冇啦，今次就嘢咗我度跳啊！可以嘅，都仲可以入到去嘅，都仲入到去。你哋貼翻入去， Them down! Let the Điểm thôi kìa. scavengers below feed on their pulp! 哇，好近！好未有跟上場。哇！斷唔到，頂我死啊！啊，100%冇斷法啊！嗰隻啊，睇唔到啊！ Behold the 啱啱 might 過去打嗰隻 of 嘢 Arator! 啊！拜拜，要幾好聲啊！幾好聲！啊，我起身先。喂，頂住，仲有機會。打得死。嗱，哇！我接復身咗我。哇！風險啊，黐線！喂，啊屌 P 方，266喎， 266俾唔到大家266。唔記得轉10取添，是但。雙手頂我嘢，執張台，我撩下佢先。長餅呢個我要，我攞嚟 DD。你俾到咩？你俾到咩266喎， 266添啊係咯， ，266啊！唔記真係得講咁樣嘅。咦，我條9層喎，我嗰條9層，我而家嗰條9層9拆嘅，唔差。差唔多有 shake，休息咯。冇得比啊！個披風係嘛我俾啊263有個。 ？263啊，爭一下。哎呀，靚熟啊，可惜啊！俾唔到我俾到想俾，咁啊搞而家下次又俾到啦。呢個副本打炭都幾金，唔係容易打噶。佢啲機真係容易，但係打炭好痛，切豬肉咁樣樣好似。好，瞓覺，拜拜。拜拜。又收咗聲900幾次嘅，舒服。